影低佢啊嘛。咦，河北菜花有冇換人啊？我哋韓信冇。咦，反而耶穌與後耶穌出咗場咯哦，耶穌喎！哇，耶穌仲可以打翻去最擅長嘅位置啊！耶穌連埋嗰啲換步落場。因為今次好有信心啊，我覺得佢應該入到波啊！耶穌打前鋒係穩定嘅，俾巴輝打中啦！哇！耶穌忍住要射啊，大佬，隔咗跑咁耐。係啊！啲和尚又上去禪修，耶穌唔知匿埋咗咁耐做咩咧？睇唔到啊！河北菜花有冇換人啊？冇啊，都係 Kenny 搭住呢個啊張㗎。冇事啊，冇事啊，繼續。一個進一個 Kenny 啊嘛，係嘛？呢個係進，邊個進啊？邊個進？11號係進定11號？11號進。而家龍門口嗰度。工場有冇換人啊？冇啊！龍門嗰個進啊 ，Kenny 係14咯，14係 Kenny，11號。哇！我龍門飛到盡啊，好彩射唔中啊，因為龍門飛咗低，佢射高下。冇包財嘅呢班，佢打唔好咧，轉過曬我邊包唔知邊度。不過耶穌依個位好似深咗啲啊，深咗啲。打籃底啊！而家耶穌又準備出聲啦！出聲！你唞一唞應該再出㗎啦。唔係喎，耶穌又換咗2個喎，仲有呢個9號頭先。3個。係啊 ，Kelvin 仲有邊個？洪水猛獸。猛獸，洪水猛獸都出埋嚟啊！同埋耶穌。哇！有少少爭啊！一下，你爭完而家一下，一下有少少打爭啊！應該中咗啊！唔係中咗爭你啊！啱啱右手爭壓住中咗啲嘢，有冇用再斬入去啦？我唔裝洪水猛獸啊！唔可以俾佢再攞嘅，因為你攞咗紅牌唔會再用。係咯，你要即係你就係睇我就係話成場都係攞，唔係攞嘅，因為你唔撳住呢啲火藥味咧，你就有多呢啲嘢。幾時到咧？傷咗，傷咗。係啊，傷咗啊！唔係有9點赤晒嘅，有啲3、4去啦。反傷咗邊度？喂！耶穌咧，耶穌咧！後面啊！耶穌第一站搶入去灣。耶穌與後，聽唔聽啊？有人打耶穌與後啊！俾翻阿輝。再轉方向啦，睇下轉方向啦。好咁多謝。俾阿輝轉啦，阿輝轉啦。俾佢落場嘅其實，唔係我自己做工作人員咯，唔係我成日碌嗰個幾好。咩啊？俾人撞咗碌過，踢隻腳咋？洪水猛獸想自己做，屌你估佢唔到嘛，咪捉住咯。我哋講執武器嚟啊！撞我秘密武器啊嘛！攞唔到耶穌啊，睇下點處理啊！挑你啊！哎呀，Kevin走得太深啦呢個位。唔係你呢個禁區中間。走得太深，其實冇乜着數啊！龍門出嚟就沒收晒。你斬俾龍門撞埋一嚿。咦，有少少插水嫌疑喎！呢後龍門會俾啦。先定腳先。波俾邊個咧？先波定先腳？俾插水定係俾撞人咧？唔係俾我啦，係咯。哦，俾阿邊個？賓拿，俾阿賓拿，因為之前好似佢哋兩個有啲交手啊，有啲交手有啲火藥味啊，因為報復性行為啊。睇3個，中意睇波啊！我中意睇波啊！你睇見到陳家人上一場係 Kenny 按住我嚟啊 Kenny 係嘛 ？Kenny 斬咯 ，Kenny 左腳嘅喎，彎埋佢個想。
有冇人遮到龍門咧？喂，如果龍門集中啊！龍門邊個嚟㗎？Kelvin 啊，Kelvin啊，3打3，哦轉方向，哎呦，爭啲賺快喎！彈翻出嚟，會唔會彈翻出嚟咧？走啊！佢做咩啊？哎呀，冇人出唔到嚟啊個波！而家個勢又喺班洪水猛獸喺班耶穌人嗰邊喎，哇喺度困㗎，等後猜出嚟踢，射啦自己射啦，喂有揀機會講邊分冇啊？阿輝唔怕遮住佢係，繼續俾左手 Candy 俾耶穌，耶穌落波，耶穌識打籃底波，識完啦，俾翻出嚟啊！睇下要俾翻出嚟啊！哇，零角度都射埋佢啊，大佬！真係忍咗好耐啊，耶穌呀！俾到 Candy 攞得翻啦！哎呀，打翻個耶穌，仲有，俾耶穌啦，耶穌俾翻 Candy 啊！係啦，轉方向啦，睇下轉中場啦。Kelvin 啊 ，Kelvin，講咗咁耐都冇人提搶啊，大佬！唔係出面冇人提搶，講波都冇人提搶㗎。唔留啊！冇留啊！誒，不拿攞定啦！哎呀，阿俊啊係咪？11號係咪阿俊啊？阿俊，好似有少微傷喎。左右兩邊。啊！而家一陣撳踩順咗，會唔會止痛到痛啊？咦，冇事喎！喂，翻攞啊，翻攞！係冇人幫佢喎，等咗好耐都冇人幫佢喎，睇嚟而家係咦，救生位擔唔到喎！冇啊，已經超球星啊！冇咗嘅。耶穌睇點處理啊？冇人啦，3打3。喂，攞咗本聖經出嚟好似有人。打飛機都得啊！我睇到後面嗰啲觀眾話攞咗本聖經出嚟喎，唔知咩事啊？我原來吹拔咗。翻龍門睇下點處理啊？睇嚟都係斬上去啦。俾到啊 Kelvin。因為你唔得嚟嘅。呢個係 Candy。龍門睇嗰個地方俾阿 Kelvin 睇下轉方向啦，轉俾阿喂睇唔到，阿師傅 set 住咗我啊 ，set 住咗我啊，嗱，遮線幾好啊，師傅，遮晒。哇！第一時間唔俾你上腳啊！球證會人係咪？哦，師傅想講兩句。師傅想出係咪？唔係，師傅想人哋出。哦，唔出住嘅，打死都唔出。10分鐘啦，12啦又。哦，換走啊！12啦，定下一個22號換入孖8。下一個啦，又要開波㗎啦應該。下個死球換係咪？係啊，啲洪水猛獸啊！洪水猛獸中場要扭啊自己。你都擋唔住。轉！哎呀，轉咗呢邊。幾多人？哎呦，擔到個位，要甩㗎啦！攞到啦，洪水猛獸攞唔攞到教球？攞到喎！攞到個教球啊！球證會啊！換住！多數叫彩喎。啲叫做咩出咩又話？係嘛？接住個波得唔得啊？我而家先換。換邊個？咦？又想換8個喎，睇嚟。
睇多陣啦，可以好 OK。好換咗4出嚟，換走洪水猛獸啫嚇。俾翻佢啦，睇嚟出啦。哎呀，推甩咗腳啊！耶穌遮唔遮到龍門咧？哎呦，爭少少啊！快抌啤！好嘢，好嘢，好嘢！掂喎，河北菜花又攻佢喎。你騎下我，我騎下你喎，大佬。互砌喎，佢哋兩邊。我哋要攞分喎，一定。耶穌又緊要啲喎，係嘛？哇！實一實啊！今日可能查咗萬能膠啊！早啲攞定個波啊！你咁樣彈翻人哋，唔俾你攞㗎啦！又唔係高大，太難，但係佢點都要。邊個講？又唔係講。贊助商。哦，對手呢啲叫咩啊？攻擊性説話喎係嘛？河北菜花有個對手。Kevin 頂俾前邊，有冇人攞波？冇人認波啊！Kevin 過嚟啦，大香。俾唔俾到前面咧？哇！冇人喐咁啊，好似。哎呀，阿輝。危險啦！哇！好多門有反應，個門企啱位封晒。阿輝，你咁傷，每次都傷我睇佢都。梗係啦，佢唔係佢哋唔俾佢上腳啊！一停低就埋佢啦。佢知佢扭到啊嘛，一定唔俾你踩定個波嚟玩啦。一定要追。但係阿輝側邊又唔夠人幫手支援做 1 2啊嘛。如果做到1 2，佢就即彈走位㗎啦。哎呀！死都係中意上腳多少少喎。轉翻中間，就會俾一啲俾中間咧，俾低啊！前咗一步啊！前咗一步啊！早1秒補就過到啦。我話你應該射，射都可以㗎，依家冇人埋嚟。揾人哋阿趙哥要射啊！射啦，總之唔射，佢哋交好密啊！喂，底線全體喎！上面聖母都係話你打錢啦！耶穌有壓力㗎，有壓力㗎！個球都想射啊！而家我仲有邊個換啊？你哋兩個換啊？啊！好，第一時間搶打荷包啊！4過埋啦，睇你個逼翻去，再逼嚟逼去。阿輝睇下俾人啊，俾呢邊啦，係啦，可以擊腳啦！哎呀！差啲搞掂啊！哇！耶穌就到呢頭就救世主啊，大佬！就你啦，做緊啲主。嗰班佢啲牛就俾佢救到出嚟啊！兩個。10分鐘。邊個出啊？有兩個出啊，兩個出。哇！耶穌大射得咁靚，換走佢啊！耶穌唞，耶穌唞。哇！耶穌，好多耶穌。耶穌都盡咗力啊！一睇下可唔可以再盡力多少少先。冇個出，只有半場咯，但係嘛。Hit！出咗嚟。阿師傅仲可以換多個名額。我冇啦，原來我哋用晒啦。用晒名額啦，佢。而家得翻啲牛啊，冇耶穌啊。係啊，得翻全部牛。冇耶穌牛啊，而家齋牛啊。靠一班牛衝散佢哋防線啦！等開咗，河北菜花睇點處理啊！哎呦，阿4俾啊，靚俾啊！唔睇啊！
唔關佢事啊！冇事嘅，自己跳起嘅其實。轉方向啦，仔係轉方向係啦。阿毛睇下過唔過到一個啦，撥大位啦，睇下撥大位射啦。過唔到㗎，都捉到你路啦，知你肯定引佢出嚟大位射啦。阿自己試下射啊！俾翻佢，俾翻佢可以射啦。俾得唔靚啊！後翼再轉，危險啊！咁都唔出，大腳㗎。睇唔到喎呢邊，遮住咗喎大佬，我都唔知佢遮緊邊個喎。有人搶啊前面而家。唔係，如果一比一都一個理想。哦，志豪哥話1比1係理想啊，和平分手係嘛？係咪冇得換啊？83有，83係，因為你用翻一個方塊一包。喂，唔係講堅㗎喎，即係頭先多攻勢啲喎。仲係後生就得啫，大佬。47歲啊！冇啊，放遠個人啦，佢啱啊！頭先擺阿耶穌擺阿馬撳住攻啊！係啊而家變翻轉出嚟啊，俾擺人咁足係啊！係咯，其實耶穌好喺呢個陣中可以帶領隊球隊啊！耶穌冇乳牛冇咗耶穌就失真啊！唔係喎，真係啊！頭先係咁，唔係起碼停到波俾咗後上啊嘛！你去到咁細，即係佢起碼佢雖然打啲老鬼波，但係佢打籃底 OK 啊嘛！咦，有機會啊！哎呀，先嘅攞唔靚啊一下，10分鐘，耶穌以為自己仲有得換，用晒呢個嚇，用晒啦呢度。啲揼揼用晒啦，冇得再射。打真軍啊！而家係咁多人，好多人㗎啦。阿4睇點處理啦？可以自己射啦！哎呀，冇啊，改變唔到方向。哇！哇！一點奮身演出啊！零失球啊！呢場斬上去啦！哇！射龍門咁啊，好似我睇唔到啊！我前面有人牆，講唔到，唔知係啲點走位。斬到啊！溫拿斬過半場，俾阿輝啊！哇！阿輝已經跳到盡，頂翻俾阿志啊！睇下先。等，有冇事啊？輝睇下先。上到先。哇！佢呢下都傷啊，跳起頂，唔知頂到人哋啲手膊頭位啊！落地嗰下唔知靚落得靚唔靚，睇唔到，要靠重播啊！翻去自己。又有人搶咯前邊。打波！我而家前面成有幾多人搶啊？有4個人搶喺我哋前面啊！睇唔到點？師傅，睇佢斬啊！哇！貼住近柱啊！冇咗耶穌，而家個世界去翻台花度喎。幾好細啊！因為之前阿輝喺中場都俾到啲直靚直線，而家佢哋中場冇咗嗰個俾阿輝企前面都。20分鐘，11號白色衫波，冇咁上，冇咁上。11號入啊，22號入啊，係嘛？11號啊，阿咩啊？係嘛？河北採花11號阿俊快射即刻入咗。繼續！
要轉打2-3-1啦，耶穌又講得好好喎，唔係啊，佢咁樣攻知道真係打嘢㗎啦。好啊！買吧買吧。咦，而家用阿曼聯嗰招喎。係啊，分頭上。中間打前鋒喎，無論任何地方啊，慢慢嚟啊，慢慢嚟，慢慢都發嚟。光啊，走啱位置。中，喺中間啊！阿 Kelly。紅牌，好嘢啊！紅牌啊！終於見到紅牌啦！三號。冇衝21分鐘3號，跟住兩位紅牌，21分鐘3號。我哋影到耶穌啦，做咩先？睇下祈禱定係打電話？屌老母係啊！祈禱啊耶穌！打少一個，要攞1分，我都唔得。慢啲，阿鐘唔好咁細，阿鐘。係啊，出聲阿鐘。頂啊要人，冇甩啊！好嘢，落班，來落波啊喂！三分，得先出聲，跟埋。冇人入射，佢都唔知點俾啊！完全冇人入射喎，啲人喺出邊等佢啊！耶穌又話冇人入射喎，佢走到底線都冇用啊，係嘛？冇。你冇人入射，連個機會率都冇。你一走去底線前面就要揾位入射㗎啦。有佢。搞佢自己優先。入去。試下啦。一個埋得㗎，一個埋。好啊，冇人啦。好嘢，再揾人對。仲有啊，有一次。傑仔可以喺乜邊啊？呢邊沉得太深啦，而家唔使咁快沉住落去啊！好噃，你喺度入手，過唔到，我不才花。好嘢，慢啦！仲有3-4分鐘。慢啦！真係太慢板啦，我不才花。入去啊！冇阿軒啊！大球證催你快啲啊！唔好喺度揼波揼雞啊！擔住齋擔，轉唔轉到身咧？轉到身，哎呦！好嘢！落阿軒！好啦，呢球佢擔得太邊，佢交出嚟玩而好，佢嗰個零角度嚟㗎，大佬。哎呀，俾翻阿志點處理啊？好嘢！阿志都好似冇乜力啦，哇！好嘢！慢啲！阿鐘哥翻嚟，有人投住，就好似琴日你哋嗰場講啫嘛，即係佢哋如果前面冇人喺前面停到個波，你冇用啊！你咁大個場，你下下自己去入去嗰隻係咪先？你連續2-3次試過去唔到，你再去都冇好。試下啦，幾個埋你啊！好嘢！喐下啦，做下 1 2啊，要做下 1 2先刪啊！啲位俾嗰邊。好嘢！慢啦！好得啦，埋啊，差唔多啦。大腳打上啦！係嘛？你諗下，連續2-3次咁樣，有冇假腳有冇假身？你冇可能過到人，基本上。睇下軒啊！好嘢！俾阿鐘，俾阿鐘，袋咗呢3分落袋啦。佢都唔肯攞出嚟㗎，呢3分。攞出嚟佢都未必攞到而家打少個。除非俾個12碼啦，不過都係真係
和同贏輸都係一樣。落晒局㗎啦。快啦喂！好啊！好嘢，擺幕。大盤啊！攞下啦！大盤。揾隊啊！揾隊啊！等我攞定啲電筒出嚟先啊！會。點辦啊？Corner。出邊一隻，出邊一隻。插定台先，追翻埋啦，追一下。係啊，都1-0。野射！哦，轉啦！幫啦！聽過先。哎呀！阿耶穌換咗衫啊，只係。唉，本來你喺前出邊撳住個節奏嚟踢。哇！師傅，冇辦法啦。應該好幫。我同阿志豪哥同我都覺得你繼續喺出邊好啲啊，其實。我個細幾好喎，你起碼打籃底波鬥住個位啊嘛。細幾高喎。好吧，請你好嘢。